各位朋友好，今晚嘅賽事已經跑完啦。咁每次嘅賽事呢，我都提供4場嘅連贏過關俾群組嘅。今日呢，提供嗰4場馬呢，第1場、第5場、第6場呢，都中咗連贏位。可惜呢，第7場呢，我就3拖4、5、11，咁佢呢就跑11、4、5，中腳。如果唔係呢，就過晒4關。如果過晒4關呢，就都幾和味㗎。1蚊一注呢，都收幾萬蚊。而家呢，變咗呢，中3關呢，只係收得個千零蚊。喺第7場呢，我推薦群組買呢個4重彩呢，第1名呢，我係指定3號同埋4號嘅。咁所以呢，連贏過關呢，我唔係揾3號做膽呢，就揾4號做膽㗎。可惜呢，我就2匹揀1匹做膽呢，咁我都揀錯咗，揀咗3號開心用區做膽，奇差一著。如果各位朋友有興趣想加入揸 fit 論馬群組，同我哋一齊玩呢個連贏過關呢，付少少費用，可以用65468512 65468512 WhatsApp 俾我。最後我都係講返嗰幾句説話，小注可怡情，細細注玩下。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